大家嗱講下呢個山水畫，呢個兄弟嚟嘅。嗱呢個山水畫咧，咁大家睇到其實有冇嘢問先？首先冇嘢問就睇完噶咯喎，山水。係啊，點會咧？你睇色啊，嗰個佈局啊，分享畫咯。唔係，因為頭先都分享咗好多。我想問你係咪意念裏邊畫出嚟？係，其實咧所有嘅山水畫咧，都係自己心目中想出現嘅環境啫。我唔識得去揾一個真山真水畫落去嘅，心目中想。其實咧呢啲都係老師教我嘅對比關係。其實所有嘢都係對比關係。咁我用對比關係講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簡單啲明白啦。咁首先將呢個畫心密集嘅地方擺喺呢度，或者焦點擺喺呢度，深色嘅亦都擺喺呢度。跟住四方八面放鬆，咁緊同埋鬆咁已經做咗啦，係咪？咁雲煙天海呢啲塊面濕濕地嘅，咁加翻少少呢啲老辣嘅線條，咁就對比咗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仲要緊要咧，就係唔畫嗰啲地方咯，唔畫嗰啲地方就係即係氣啦，啲氣嘅問題啦。咁呢啲唔畫嘅地方咧，我都比較注重嘅。其實其實我畫畫其實注重係咩？注重經營位置、構圖。我比較中意將個構圖咧去消化多啲，再去即係畫一啲比較唔常見嘅構圖咯。咁所以你見到可能有少少同其他有啲分別咁樣。仲有冇嘢問？繼續講，講呢條魚。唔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問咧，係有嘢問。雲氣咧，啊，嗰個大對比係咪即係同依邊咁樣唔同啊？你意思話？呢度條瀑布係咪好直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嗰個大。咁呢度係咪呢幅畫係咪好直啊？係啊。我需要有斜嘅嘢啊。哦。個雲氣唔可以咁樣啊嘛。係咯。咁樣唔靚啊，一定要咁樣斜啊。咁呢個就破解咗直啊嘛。其實我每做一樣嘢都係破解另一樣嘢，即係我唔係因為嗰個爭一樣嘢。如果爭一樣嘢，我就唔需要俾佢啦。我要破解另一樣嘢，所以我先做落去啊嘛。細嘅線條、粗嘅線條，係咪？同埋線條有見到晒嘅線條，亦都有見唔到嘅線條，係咪？咁呢度有線條，呢度唔使用線條啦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個方法嚟咯。我用呢啲方法畫畫。雞泡魚當然唔係雞泡魚啦，一條肥魚。嗱，呢個題目嚟喎，小魚吞舟。咁好似我兄弟睇下後生阿招衝動啦，佢可能真係小魚吞舟啊，講笑有呢個嚇。咁咧小魚吞舟有兩個演繹方法嘅，咁我演繹一個我哋好平常嘅睇法。後生衝動，想以細食大，想以少得多係唔得嘅，係好危險嘅。所以我而家咁老啦，就話俾你聽係唔得嘅。話俾你聽，咁因為你食咗佢冇用嘅，有更大嘅勢力喺側邊，隨時會食咗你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要注意嘅地方。另一個咧，我哋進入佛家嘅世界咧，呢個好靚喎，哇！又似糖，又似吸引喎，個個都想食啊！睇唔睇到啊？貪嗔癡喺晒度，千祈唔好食，一食咗咧，人生就論盡啦。所以我哋要提醒人哋，千祈要注意呢個世間上一啲即係會誘惑你嘅嘢，所以要小心。所以我將呢個畫其實就係又係對比關係啦，大魚對細魚啦，啊，跟住咧咁大嘅面積就對一條線條啦，咁又係啦，完整嘅線條就對斷咗嘅線條啦。出咗去就對入翻嚟咧，全部都係對比啫嘛。其實就係咁簡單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色彩就係一個利誘嚟嘅，即係呃你哋嘅，千祈唔好俾呃到，一呃到危險啊！咁呢個佛家嘅精神啦。咁呢個還中見真。喂 ，hello， 唔該。科頭啊！嗱呢個咧幻中見真係咪？呢個道家思想嚟嘅。見到呢個真人。嗱呢個道家嘅思想咧就點樣？其實我哋通常喺呢個世界或者喺呢個生存空間，99%我覺得都係幻象嚟嘅啫，唔係幻覺係幻象。咁佢呢個係正常嚟嘅，幻象係正常嚟嘅。但係我哋要活落嚟咧，呢個係真實嚟嘅。咁活落嚟呢個真實咧，點樣喺呢個幻象裏邊揾到喺幻象裏邊嘅真實咧？同埋自己嘅真正嘅真理咧，係屬於自己嘅咧，啱用嘅咧，我哋要喺幻中要見真。呢個係我其中一種即係解說呢句說話嘅即係畫作。咁喂，小蝌蚪年紀輕喎，即係好似我10零歲嗰陣時咁啦。
以為有月光，衝埋去開個 party，唔掂嘅，假嘢嚟嘅。鏡中水月係個倒影嚟嘅啫，係冇月光嘅，係幻覺嚟嘅。咁當然長輩話俾你聽啊，佢媽媽話俾你聽，呢啲假嘢你哋大個咗唔好去喺幻覺嗰度啊。呢個就係我畫畫嗰個好有諗法。有緣見到你。嗱，呢個相信咧好多有喂，我呢句嘢寫我喎，漏咗個我字喎，我向生活低頭喎，唔係你哋喎，你哋又冇向生活低頭啊！嗱，我即係話俾你聽，後生嗰時咧揾食好艱難嘅，又要鞠躬，又要受氣，又要委屈，就要向生活低頭啊！咁向生活低頭咧，其實咧就唔係我啊，呢啲都要向生活低頭啊！咁呢個其實都幾有意思嘅，同埋幾直白嘅。咁啊畫咗個紅雞碗，紅雞碗咧大家呢度你同我應該見過係嘛？用過點啊？佢應該未見過咁後生，都有用過。咁隻紅雞碗咧喺香港呢40-50年啦，應該都幾有捧場客嘅，同埋幾入畫嘅。60年代成日見。因為佢冇錯，佢因為入畫，所以我就借助佢呢個咁嘅趣味，就將呢幅畫搞出嚟。